大家開心齊慶生，小幼童心樂童軍，齊唱齊玩笑呵呵。We are glad to meet you. We are glad to meet you. Hello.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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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，咁啊歡迎大家嚇。歡迎大家參加港島第99旅60週年旅慶嘅最後一個環節，就係盆菜宴同埋營火會啦。我哋實在太多人參加啦，所以咧我哋係喺尋晚咧突然間決定開多2輪嘅，所以係有32位嘅。當中我哋差唔多全部99旅嘅現任成員咧都有參加，多謝各位家長嘅支持。主要嘅嘉賓咧就係有關琪先生，佢係同我哋99旅非常之有密切嘅關係嘅總監。我哋再要介紹咧，就係我哋主禮嘅嘉賓，就係盧校監，跟住係我哋嘅旅務委員會主席何校長，跟住仲有我哋嘅旅務委員會顧問林校長。今晚我哋得一個目的咧，就係食得好，玩得開心，陣間唱歌唱大聲啲得㗎啦。Buonasera， 咩叫 Buonasera 咧？意大利文嘅 Good evening 啊！我諗高主教書院咧，我哋經歷咗咁多嘅歲月，今日咧嚟到係60週年嘅旅慶，我想大家咧都懷住一個感恩嘅心。喺呢一個60週年咁難得耳順之年呢，我哋可以感恩大家聚首一堂。喺過去嗰60年，我哋經歷咗唔同嘅風風雨雨，有困難嘅，亦都有非常開心嘅日子。今日呢，我希望大家呢都懷住一個感恩嘅心啦。我哋高主教書院，大家一齊團結一致，迎嚟未來更加多嘅60年，真正做到堅毅力行，我哋再創高峰。Prepare the